咁今次啦就品牌上邊咧就叫做 Sofu99，咁佢係屬於一個日本公司嘅品牌嚟嘅，咁大家可能都會聽過，都好主要嘅就係佢哋推出一個產品係 for 鍍膜單車嘅，咁啊專係俾單車去用，咁啊針對佢喺抗污啊、線水啊，同埋一個色澤嘅提升上面嗰度做一個強化嘅。好似我係呢個第一個係嘛？係啊，咁第一個用真係榮幸咁高 standard 嘅一個處理嘅程序，咁啊而家就當佢一架跑車咁樣去處理㗎啦。第一步咧就係要喺未做任何嘢之前咧，要檢查清楚架車有冇啲咩先前嘅問題啊。咁要用燈光去照，去慢慢睇，咁啊 inspect 咗佢先。咁啊啱啱見到一笪啦，咁啊就要處理啦。咁啊，做一個除油嘅步驟啦，而家。咁好多時車架可能出廠嘅時候，甚至可能單車鋪就會幫手搽一陣，有機會係蠟啊，有機會其他嘅產品，令佢靚啲啊，咁都會有油分嘅。咁鍍膜係唔可以有油分喺個面嗰度。咁而家就除咗佢先。一個比較重點去想做到呢個鍍膜效果嘅地方咧，就係呢啲位。咁我哋喺踩嘅時候啦，咁個尾轆經過水氹，經過一啲污糟嘅地方打落嚟嗰啲沙石、污水泥，咁啊集中喺呢個尾單位噶啦。咁其實我哋呢個產品最想帶到咧，就係令到啲污泥係喺呢啲位都唔會沾到去上去，即係唔會食死喺上面，可以好容易清洗到。咁所以咧就喺呢啲位做嘅時候咧，尤其是除油咧，就會更加認真啦。除完油之後會見到一啲嘅defect 啦，即係一啲嘅瑕疵啦。咁而家就第二次去做一個檢查啦。咁啊再去用燈光去檢查清楚。咁就喺鍍膜之前咧，有一個叫做研磨嘅程序。呢架係一個好新嘅單車架，咁基本上佢個狀態咧係都已經鏡面晒，冇乜瑕疵噶啦。咁個幼蠟咧就可以形成一啲好微細、好微細、肉眼冇可能睇到嘅翻痕，係 for 鍍膜去叫做 bonding 嘅。咁而家就去到最後最重點嘅步驟，就係做一個施工鍍膜嘅步驟啦。咁會嚟到第三次嘅除油劑，將即係拋光液啊、少少嘅殘留物都徹底地去除嘅要。咁就放我哋最完美嘅狀態去上呢個嘅鍍膜。咁呢個係 Velogood 今次鍍膜嘅精髓所在，就係呢個 Velogood 單車鍍膜嘅鍍膜劑。呢個系列喺 Velogood 入邊咧就係最 top 嘅 model， 咁佢叫做 Tough Guard， 耐用性、抗劃痕、抗污、去水嘅能力都係最高嘅，令到個車架係一個預備好搽嘅狀態。咁我哋會嚟到去第二步，就係做最後 refine， 做一個絕對嘅一個撥水性噴劑嘅，去控制達到佢日本呢間公司佢哋 Velogood 嗰個水珠嘅 size。好，咁而家就實施一個叫做搽鍍膜嘅動作啦。咁就上面已經濕咗鍍膜液啦，咁我哋就會真係搽落個車度嘅。咁呢架單車咧就已經完成晒鍍膜所需要做嘅所有步驟噶啦。咁佢已經做到晒一個鍍膜應該要做到嘅排污啦，即係唔會留污跡喺污水打上去嘅時候。另外就係撥水，佢有一個好 constant 嘅水珠嘅 size 喺上邊嘅，一點一點唔會大過嗰個水珠嘅 size。污糟嘅環境踩單車之後咧，佢都可以 keep 住佢豔麗嘅狀態同埋乾淨，同埋好易去保養噶啦之後。咁呢個就係 Velogood 呢個產品所想做到嘅效果啦。好多人都問我咧，點解即係一個單車都要去做一個咁樣嘅鍍膜咧？
其實咧我就唔係咁樣睇嘅。其實呢個即係睇翻呢個單車架咧，其實呢個單車架咧其實就係聽講好似全港唯一一架嚟嘅。咁同埋咧就係一個頂級嘅，同埋係漸變嘅。嗰個名咧就叫做聖甲蟲。咁其實咧佢係好靚嘅一個頂級嘅嘢嚟嘅。我覺得咧應該咁靚嘅嘢咧，其實應該要有一啲即係配套嘅嘢去保護翻佢。咁所以我就聽到阿麗嗰度咧就有呢啲咁樣嘅服務，呢啲咁樣嘅 coating， 唔係隨便去揾一個 coating 嘅。咁其實有個頂級嘅 coating 先配得到一個頂級嘅單車架，所以我就揾咗阿麗去做呢樣嘢啦。